專頁，咁今日咧就會講一個呢個嘅 version 1.21.70嘅更新啦。咁咧今日就會係嚟講一下啦。好，咁我哋即刻嚟開始。佢而家反應個速度有啲慢，稍微慢。咁咧，我哋先去一下呢個啦。咁咧，我哋可以清楚地見到咧，我哋呢度咧係唔想開實驗性內容嘅話咧，就有呢個嘢嘅。咁同埋咧，我咧呢一個開嘅實驗性內容咧係冇關係。Go quick。睇先喺邊度啊？在哪裡啊？嗱，呢個自然定生力態係唔關事㗎。咁我哋咧就唔理啦。咁我哋就唔理佢啦。好，我哋就嚟。OK。咁咧，我哋見到周街都係野地啊。然後咧就係我哋嘅 cactus flower 啦。呢個嘅 cactus flower 嘅話咧喺邊度？哦，同埋咧講下佢呢度嘅話，呢啲嘢嘅話咧都有嘅。好，仲有咧就係咧，我都想同大家睇下咧，我哋呢個嘅我哋呢個 spawn egg 嘅話咧，item spawn egg dot name 咧佢係一樣嘅，係同以前。
好似我哋而家係同埋咧順便同大家講咧，我哋咧如果喺度游水嘅話咧，然後咧我哋咁樣飛嘅話咧，我哋而家喺度咁樣游水嘅話咧，然後咧係咁樣飛嘅話咧，會係游。好，然後咧就係/give as spawn egg 156。咁咧，我哋嘅 agent spawn egg 嘅話咧，係咧都係有我哋嘅我哋嘅 new texture 啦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哋呢度咧網絡好似有啲差下。咁但係咧 NPC spawn egg 嘅話咧就未得，就咧就係佢都係舊嘅，係啦。得我哋嘅白嘅啫。會。咁仲有嗰啲咧，我之前喺預覽版嗰陣時咧就已經係講咗㗎啦。我應該喺預覽版嗰陣時講咗㗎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好似冇見到 cactus flower 喎。/give as cactus 有 flower 呢個我冇見到嘅。為什麼我沒見到這個仙女長花朵？為什麼？Wait a minute，揾到啦 ，here。好，就係咁多㗎啦，就係咁多㗎啦。咁咧，如果仲有咩更新嘅話咧，我都會即係繼續講啦嚇。咁但係咧
需要更重要去講。但係咧 NPC 嘅話咧，生成嗰陣時佢係，如果我咁樣嘅話咧，佢就會消失得快。咁咧，如果咁咧覺得呢個 tutorial 就好好嘅話咧，就記得咧其實 subscribe 就順便講埋我哋 Minecraft Launcher 嗰個更新啦。咁咧我哋呢個嘅更新嘅話咧，佢咧呢度咧就會有落頁去。咁咧佢就係呢度咧就有埋Minecraft Movie Live Events 啦。就我咧入咗去先發現咧，佢其實即係入唔到咯，係咯，就係啦。咁同埋咧Minecraft Java Edition 咧，我好似未講㗎，係啦。咁咧我哋呢度嘅話咧，就即係其實已經去到1.2、1.5㗎啦，已經係啦，就係啦。咁咧如果唔重要嗰啲嘅話咧，我就唔會咁詳細講啦，即係講啲重要就得㗎啦。好，然後咧就仲有咧，就係Minecraft Movie 呢度啦。咁咧佢呢度咧觀看預告片咧係可以嘅。咁咧我哋咧都可以 join event 啊咁樣嘅。至於我哋嘅最新 preview 版嘅話咧，我咧今次咧係會。咁咧，今次咧我係嗰個1.2、1.80嘅話，80.21嘅話咧，我係會喺我嘅iPad 嗰度做㗎嚇。咁咧係點解咧？係因為咧我哋咧有啲更新咧係 beta 版先有嘅。咁咧我哋電腦咧我就唔知道點樣去轉去 beta 版啦。咁咧如果我知嘅話咧，到時亦都會同你哋講嘅，或者咧就係即係講埋嗰個1.2、1.80咯，係啦。咁咧翻去到我哋1.2、1.80嘅測試版啦。咁我哋咧有一個呢個嘢啦。咁咧就加入咗呢啲咩方案啊嗰啲咁樣嘅。咁咧我哋咧係有即係咧，即係到時1.2、1.80.22就會講㗎啦，係啦。咁咧就今次嘅 tutorial 咧就會到呢度嚇。咁咧就係咁多㗎啦。下次咧就會講 Java Edition 㗎啦。投入係啦。咁今次咧就係投入做機硬版啦。咁咧今次咧就會投入做 Java 版㗎啦。咁咧如果仲有啲咩更新咧係重要嘅而我未講嘅咧，歡迎喺我哋嘅評論區嗰度講下。咁咧就係啦。
啱啱已經講咗係完㗎啦。咁咧就係依家係真係完㗎啦。係啦，咁如果中意或者覺得我哋呢啲 tutorial 有用嘅話咧，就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。拜拜。